大家好，歡迎大家今日繼續收聽我哋 For Example 嘅 podcast。今日係10月10號啦，咁但係我哋呢集應該同雙十節冇乜關係。咁但係今日我哋咧想傾嘅題目咧，其實就係想講下人同動物之間嘅關係啦。咁我同 Sharon 同 Kennedy 三個都養緊或者曾經養過唔同嘅動物啦。咁陣間都可以再傾一傾啦。但係之所以會進入呢個 topic 咧，某程度上都係因為 Sharon 最近都出咗一啲關於人同動物之間關係，尤其是人同狗之間關係嘅一啲文章啦。咁或者可能先請 Sharon 簡介下到底你最近寫啲咩咧，發表啲咩咧？咁如果喺學術界又好，或者喺話係咯喺學術界，咁大家通常去傾講寵物到底大家係講緊啲乜嘢有趣嘅議題咧？好啊，我咧就係基本上係即係寫完第二本書啦，就即係 promote 咗之後啦，咁我覺得我都唔知想寫乜嘢好，我就對好多嘢都好似冇咗興趣咁樣。跟住咧我就一路都有對呢隻養狗呢樣嘢有興趣。我諗緊我隻狗喺我身後邊瞓覺，咁我就開始就因為我隻狗就有好多啲behavior 啲行為啲問題啦，咁我就一路都諗緊即係佢特別有個麻煩之處咧，就係有人入屋嘅時候咧就會吠就好煩啊咁樣，咁我就覺得 OK， 我想要搞掂呢件事，咁我就開始做 research 啦。原本諗住淨係幫隻狗嘅，點知咧就變成一個學術 research 啦。其實我咧第二本書都係咁樣嘅，都係因為初係諗住自己想唔想生仔啦，跟住之後做 research 做下就寫出本書出嚟。咁我嚟做呢隻狗嘅 research 嘅時候，咁我就開始就即係認識到就明白，初可能我係10年前到啦，即係我讀 grad school 嗰陣養緊第一隻狗啦。咁嗰陣Cesar Millan 就好紅嘅。其實而家香港嗰個唔記得嗰個人叫咩名，又係一個男人嚟嘅，一個純狗師喺 YouTube 好紅嘅。咁其實佢就用好多啲同即係叫 Eric 嘅嗰個人，就啲同 Cesar Millan 好似嘅手法啦，即係就會係通常用呢一種即係比較用得多啲力水嘅純狗師啦，通常都係男性嚟嘅咁樣，咁就會即係會用好多即係我哋唔會去俾要令到隻狗屈服，要令到隻狗要聽話要乖。咁我初其實10年前都覺得一定要係咁啊，即係嚴師出高徒。跟住但係最近就開始睇翻呢啲狗嘅 training， 就發現原來其實而家嗰個社會生態咧，即係喺嗰個狗隻訓練嘅社會生態入邊咧，有好多啲嶄新嘅trainer 啦。咁佢哋其實舉個orientation 咧，同呢個 Cesar Millan 嗰啲就好唔同嘅。咁而家大部分嗰啲 trainer 咧，咁我就見到佢咧就係好多都係即係女性啦，或者佢係即係身體不便啦，即係其實好多 Cesar Millan 嗰種 technique 咧，就係你要即係手腳都好方便先至做到，因為佢有時會好用力咁樣拉隻狗咁樣。咁而家呢一種新形式嘅狗隻訓練員啦，咁佢就好多都係啲 queer disabled 啦 people of color 嘅。咁我就初就見到就咦幾有趣喎！呢個同之前嗰一種即係好似好要大男人式嘅即係 masculinist 嘅訓練狗隻嘅方法好唔同。咁我就開始就諗等我睇下可唔可以將呢個變成一個 research project 啦咁樣，因為咁樣之餘咧，咁我就可以用呢個我嘅 research fund 咧去訓練我隻狗啦。咁其實都要做一樣少少嘅，但係之後我就開始就諗緊，有好多呢啲人咧，佢哋即係佢哋當佢哋 social media 或者嗰啲 training video 講解點解佢會去訓練狗隻，唔想用任何嘅 negative reinforcement 或者 punishment， 即係用一個你做錯咧，我就即係有啲可能有啲好多呢度美國人都會舊式嗰啲會話嗰隻狗喺屋企入邊屙屎屙尿，你就撳佢個鼻入去，咁佢就會知道噶啦，咁佢唔會再犯錯啦。或者如果佢行路行得快過你，咁樣戳一戳條繩咁樣。咁而家呢新一派嗰啲就覺得其實咁樣真係好似好唔人道啦。咁但係有一個我有趣嘅地方，點解我仲要寫咗呢一篇文咧？就係講緊其實我哋點樣同狗隻溝通，同點樣訓練狗隻，其實
同我哋嗰個政治價值咧就係好有息息相關咁樣。咁就我就係 interview 咗好多呢一種，我就叫做 force-free dog trainers 啦嘅人啦。咁即係佢哋就會用 reward 啊，用唔同嘅方法，但係就盡量都唔會係用呢個 force 啦，去逼隻狗去做某件事咁樣。咁佢哋好多嘅時候咧，佢哋講嘅方法咧就會話，佢就會 connect 我哋點樣對隻狗，同我哋點樣睇其他邊緣人士有關。佢就話 OK。如果你係覺得監獄啊 punishment 咧係一個 unjust 嘅嘢嚟嘅咧，咁點解你又會喺屋企 punish 你隻狗咧？即係咁佢就會係咁樣，呢啲好多嘅 trainer 就會用呢一種咁樣嘅溝通方法去令到嗰啲人咧就諗下，咦，我到底我嘅政治價值係乜嘢嘢咧？咁我同我隻狗建立關係嘅時候，到底我係reinforce 緊我政治價值啊，定抑或係我係做緊一啲嘢，我其實係覺得係唔恰當嘅咧。咁另外一個覺得好 common 嘅，佢就係有一種理念就係隻狗咧一定要 perform 好多 tricks 要做好多嘢，你先俾啲零食佢食。咁呢個我有個 interview 就係話，其實呢一種咪真係 grind culture 咯。咁即係我哋如果實係 anti-capitalist 嘅話，覺得其實我哋嗰個人嘅價值唔應該係俾我哋嘅又付出到幾多而成正比噶嘛？咁點解我哋要咁樣對隻狗咧？點解我哋唔可以話食嘢係一個基本需要？咁佢就算冇做嘢都好，我哋都會俾飯佢食咧咁樣。咁係啦，咁我就係interview 咗大約15個呢種嘅咁樣嘅 force-free dog trainer 啦。咁佢就我就點樣揀呢啲做 interviewer？Really 咧就係佢哋全部都係唔係淨係 force-free 咁簡單，而係佢哋係溝通，即係同人溝通嗰陣係會建立咗一個人狗關係同埋政治關係嘅一種連結啦。咁樣咁我就即係對於我呢個 study rhetoric 嘅人嚟講，我就覺得好有興趣啦。就點解？通常我哋諗緊公義啦，都淨係諗緊人同人話人同政府，但係全部大部分嘅 stakeholder 都係人類啦。咁但係呢一 group 嘅 dog trainer 咧，就其實就係擴展咗，我覺得就係擴展咗我哋嗰個視野，就去諗下，其實你屋企入邊嗰隻貓貓狗狗咧，都係一個 being，即係都係一個活物。咁我哋到底同佢哋建築關係嘅時候咧？係 reinforce 緊一啲乜嘢嘢咧？咁樣係啊。我覺得呢個好多位都好有趣，或者我都講下，係因為我都有一隻狗啦。咁如果係即係識我嘅朋友之外，我可能係我有隻柴犬啦。咁而家都2歲啦。咁即係咁可能知道柴犬嘅人都會知道啊，柴犬其實嗰個脾性都相對上比較獨特啦，咁而我覺得柴犬，我諗一開始最困擾個位就係佢第一個位就係佢好容易驚啦。咁但係佢唔係一隻 shelter dog 嚟嘅，即係我哋喺個 breeder 度攞翻佢翻嚟。因為我本身覺得我冇養過狗啦之前，咁所以我另一半有啦。咁但係我哋都覺得可能 shelter dog 未必係我哋能力範圍內暫時係可以照顧得到啦。咁所以就去咗 breeder 啦。咁當然都揾咗好耐去揾一個我哋覺得相對上 ethical 嘅 breeder 啦。咁但係我嘅猜測就係咧，而呢個我都覺得其實可能狗同埋人之間嗰個相似性係比我哋想象中大個位，就係在於隻狗本身佢係一個 Kansas 嘅 rural area 嘅 breeder 度養㗎啦。咁即係我哋帶咗佢喺一個城市度啦。咁開始佢係真係好驚行人路添，即係行人路對佢嚟講係一個好陌生嘅位啦。咁跟住我就成日都覺得因為佢由鄉郊地方去到城市咧，就有一個 shock 啦。咁跟住之後就製造咗一個PTSD 喺度啦。咁但係總之佢喺城市範圍入面，佢就好，佢夜晚佢有時入夜佢就會開始驚啦。咁我一瞓覺佢就會開始驚啦。跟住有一次我記得，因為地下有隻蟲彈出嚟，佢即係好驚，跟住佢之後長期都唔想再落地下啦。咁因為好多位都好似同佢相處落嚟都覺得好似唔知點樣先可以解決到佢嘅憂慮啊，亦都唔知點樣先可以阻止佢唔好再吠。咁你因為隻狗吠，鄰居就會即係喺城市入邊嘅鄰居就會唔開心，鄰居唔開心，隻狗就會更加想吠。咁呢個係一個惡性循環啦。咁
而我哋都有一個佢自己都有隻柴犬嘅鄰居，就成日都會因為咁而敏陣啦。咁我就嘗試去 solve 個問題，因為揾咗一個 dog trainer 啦。咁我覺得個 dog trainer 都應該係，我發現 dog trainer 佢哋自己都會有佢哋嘅 conference 啊 network 嘅，個 trainer 都會同我講。咁而我諗新嘅潮流都反映咗啱啱 Sharon 所講嗰個 trend 就係佢就話我哋嘅 training 咧就係一個 no mistake trainer。即係我哋就唔會話隻狗係有犯錯嘅。我同教小朋友好似，即係淨係用 positive affirmation。就當佢做得啱嘅時候咧，就會其實都仍然 capital。做得啱就會讚佢啊，就會俾 treat 俾佢啊。但係跟住做得唔啱嘅時候咧，就基本上就唔會罰佢嘅，即係亦都唔會。甚至我哋咧，佢教我哋就唔好講 no 啦，因為就太惡啦。就佢叫我哋講 oops。因為 oops 咧就比較 cute 啲，咁咧跟住你講 oops 嘅時候，你個人都會冇咁嬲啦，因為佢就話其實隻狗都會 pick up 到你人嗰個情緒啦，跟住咁樣會互為影響啦。咁相對上都有進展嘅，但係跟住亦都會睇下 Sharon 點樣睇，就係因為都發現其實都未必完全 resolve 到所有問題，即係到尤其是我嘅柴犬啦，佢想聽話嘅時候佢就會聽啦，等到佢唔想嘅時候咧係。你就算俾再 high grade 嘅 treat 俾佢都唔會理你嘅，咁所以其實佢嗰個自主性好大嘅，咁但係亦都尤其是譬如美國城市夜晚咧，啲人係會放煙花嘅，咁跟住佢放煙花係的確真係隻狗會好驚啦，跟住可能成晚大家就唔使瞓，咁到最後其實我而家都有俾隻狗食抗壓嘅藥啦，咁知道呢個都係一個我哋隻狗唔係特別，即係唔係一個 special case， 真係。我哋聽翻個 clinic 講嘅時候，好多狗主嘅都會去俾啲狗去食嘅，城市入邊都會俾佢食 antidepressant 或者之類嘅 calming 嘅 medicine 啦。咁係咯，我唔知 Sharon 定 Candy 會點睇呢一個 trend 咧？就係即係我感覺上就好似係有相對上而家新一派嘅 training，嗰啲 training 其實都冇辦法去完全梳理到人同埋狗同埋城市之間嗰個嘅關係啦。咁到最後好似就係正如好多人喺城市入邊會有抑鬱啊，會有太大壓力啊，咁狗都有面對相對上嘅同樣嘅狀況啊。咁我就唔知道係咪，有時候我諗到底其實係咪真係喺城市入邊真係唔適合養狗咧？定係其實我哋需要一個唔一樣嘅，即係唔單止係我哋人要用一個唔一樣嘅 training method 啊，或者 interaction method 啊，甚至其實可能成個城市嘅規劃，如果係要變得相對上 animal friendly 嘅，都要 make 相對上嘅 adjustments 啊。咁我開始唔知自己講咩，但係我哋睇下 Sharon Kenny 會唔會對呢一個你同動物之間嘅關係，你自己嘅相處係點咧？跟住同側邊neighborhood 或者側邊嘅城市嗰個關係又係點咧？首先，我覺得我同你兩個唔同就我養嘅係兔仔啦，係咪？咁其實就即係少咗噪音嘅問題啦，即係兔仔基本上都唔會點叫，除非佢哋好痛或者好多嘢咁樣。咁但係咧有一個好類似嘅狀態咧，就係或者可能更加嚴重咧，就係兔仔都幾強自主性嘅，即係佢哋中意做咩咁樣。咁我啱啱養佢嘅時候咧，佢哋係我最初養兩隻嘅，咁跟住咧我有個房嗰個 studio 啦，嗰陣就有鼓啊，有 M 啊，有琴啊，有吉他咁啦。咁佢基本上咧就係我隻兔仔咧會揀晒啲最貴嘅線嚟咬咁樣嘅。咁所以咧佢哋係基本上係升價好多倍啦，已經係即係嗰陣舊式嘅 MacBook Pro， 我唔知大家有記唔記得個 MagSafe 咧？嗰嚿嘢如果你咬爛咗嘅話，你成個 replace 啊，你唔好似而家 USB-C 咁，你就換條線就 OK。咁所以如果嚿嘢係120蚊嗰陣係咁位100蚊咁啦。咁跟住我嘅兔仔係專係咬呢類型嘅線咁啦，即係唔貴唔咬。咁所以但係即係 so far 我哋都係放佢出嚟嘅。咁因為我哋都係 adopt 佢啦。咁然之後。但係同一時間咧，又唔夠膽放佢出街啦。咁因為又有啲其他嘅兔仔嘅疾病嘅問題咁啦。咁跟住係好多掙扎嗰位咧，其中一個我相信就係話，其實係點樣去理解自己作為所謂主人你嗰個權力同埋你隻兔仔佢嘅自主性之間嘅關係咧，去到幾 authoritative 咧。咁我陣間可以再 share，即係安樂死嗰個問題，其實係。即係都纏繞咗好耐，究竟你點樣定義一個好嘅時間係一個好嘅時間啊？同埋即係你點樣 sense 到隻動物同你講佢究竟點啊？其實係好難摸索。咁尤其可能兔仔係更加冇咁強嘅 communication 嘅能力啦，同個人嘅 connection。咁我覺得喺呢個位就更加難去 navigate 嗰條線啊，即係究竟嗰樣嘢應該點樣樣。咁我記得咧我純粹岔開少少咧，就係話咧，我記得喺社會學裏邊咧有一啲文咧就會講咧，其實唔係講動物嘅，係講
點樣 treat 一啲即係精神病人咧？咁有兩個大嘅 logic 啦，咁有啲似頭先講動物嘅，就係話一個你就係好 contain 佢啦，第二個就係你俾好多自由空間佢，然之後嘗試 guide 佢啦。咁 so far 到而家都係冇一個絕對嘅答案，即係呢啲就係分析性嘅嘢。咁但係我去翻我望我動物嘅時候咧，即係當然尤其動物係比起人係更加遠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呢兩個 logic 係更加難咯。咁頭先講咗個係一個例子啦，咁之後其實我哋轉戰都係唔 cage 佢哋嘅，即係我哋都係由得佢周圍走咁樣。咁所以 turn out 就係我哋日日要幫佢，即係要做好多嘢去補償呢個自由咁啦。例如佢會咬爛晒嗰啲，即係其實大家都一定有呢啲經驗啊，咬爛晒啲唔同種類嘅嘢啊，嗰啲長角嗰啲，即係兔仔好中意食長角嗰個 skirt 嗰個位，即係有個突出嚟嗰個位，係用木做嘅，喺美國同加拿大好多屋咁樣。咁喺搬屋即係租屋咁樣，咁你遷出之前，你就要揾人嚟重新整嗰塊新嘅上去咁樣，咁嘢使一嚿錢咁樣，咁好多呢啲位咯。咁係咯，咁所以我都想知，即係其實即係我自己嘅經驗就係話，其實好似咧無論如何咧，嗰個限度咧都係好似係一個 spectrum 嚟嘅啫。咁而我都想同聽眾講咧，就係點解我哋要討論呢樣嘢？我覺得其中一個好有趣嘅地方，同 Sharon 帶出嚟就係話，即係當我哋講緊即係 authoritarianism 或者一啲power 嘅問題，咁大家就會諗起政權，諗起人同政權之間嘅關係。咁但係咧，我唔知呢個算唔算係 posthumanist 嘅角度啦，咁樣咁就係人同物種之間嗰個 relationship 啦。咁但係仍有人喺裏邊嘅，當然就即係唔係淨係講個物種本身。咁但係人同我覺得喺嗰度其實我哋有好多反思，就係我哋究竟有幾多 practice，我哋有幾多實際每日生活做緊嘅嘢，其實係同緊我哋所謂支持嘅價值，或者我哋所謂我唔理大家講話自己熱愛民主自由定係乜嘢啦，嗰啲所謂核心價值嘅香港人啦，即係次次問親大家都係噏呢啲咁嘅答案，但係大家個答案定義都係唔同嘅，即係點樣定義咗自由同民主？咁但係 at the very end 就係話啊，咁究竟我諗係今集呢個 example 俾到我，或者俾到大家，希望有個好嘅反思就係啊，究竟我哋有幾實踐到呢啲精神咧，定係只係停留喺一個口號度咧咁樣？咁我都想知，即係 Sharon 你聽完我同 Samuel 兩個分享之後，有冇啲嘢你係想特別 highlight，我哋可以去 further 去即係 share 喺個 conversation 裏邊？有頭先你講嗰個，我真係想即係多謝你帶翻去嗰個 point，就係點解我哋講動物，其實我哋即係好似我哋講生育嗰一集啦，就生育就好似啲好 private，即係我哋私人嘢啦，但係其實就反映咗好多政治價值啊、觀念啊，咁其實我哋對於動物嗰個睇法啦，嗰個關係，我覺得其實都係咁樣咯。咁其實頭先帶出咗好多嗰啲問題咧，即係譬如話Samuel 講嗰個就係大隻狗，可能嗰啲我哋對於人嚟講係一個問題。行為問題，但可能佢哋隻狗就係我都係做緊一隻狗會做嘅嘢啫。咁佢哋好多嗰啲 interviewee 咧，佢就會話寧願係即係佢就唔會 guarantee 就我一定100% 回水，如果我搞唔掂。咁佢呢啲就話其實我哋都要尊重隻狗係一個自己一個 living being， 佢哋都有一個free will。 其實好多時候即係好似 Samuel 所講咁樣，佢就會話其實講真要做一隻狗啦，一隻人嘅寵物咧，其實好難嘅。佢就得一把聲就係要吠啦，你就唔准出聲。佢咧就係用個鼻嚟去聞啦，但係好多人嘅時候咧，隻狗可能係帶緊行緊街嘅時候，隻狗要停啊，要聞啊，之後好多人就扯住走啦。咁嗰啲 trainer 就同我講就話，其實你諗下點樣對一隻狗同埋我哋個社會對譬如話 neurodivergent 嘅人係點樣睇法咧？咁樣即係有好多其實唔係淨係講緊動物，好多人都好，我哋以為人類個個嘅睇法個觀感都係一樣，但係呢個唔係一個 accurate 嘅嘢嚟噶嘛，係啦。咁有一個 example 啦，我就覺得即係諗得好多，因為佢就係一個 trainer， 佢就係專去同一啲即係 marginalized 背景，即係邊緣背景嘅人咧，就去幫佢哋訓練啲狗啦。咁好多大部分嘅佢都有啲係即係行動不便啊，或者獨居老人啊。咁佢就因為覺得自己我行到隻狗可能好大隻，或者會拖跌佢，咁佢就會用一啲比較即係啲頸圈係會有刺啊嗰種啦。
咁呢一個 trainer 咧就係即係唔贊同去用呢一啲比較即係會令到隻狗痛嘅 equipment 啊。咁但係佢又覺得即係特別一個 case 係呢個人係一個行動不便嘅獨居老人，佢點解會用呢一個 tool 咧？就係因為原來佢隻手咧就成日都會好繃緊，咁佢就覺得自己係唔夠力拉。咁呢個 trainer 就會係同佢唔會即刻第一次就話唔得啊，你要抌晒你所有嘢，換過晒啲我覺得係 OK 嘅。咁佢就覺得即係好似就係類似一個 harm reduction 咁樣嘅，即係我覺得我而家用緊 harm reduction 係即係唔係佢正式意思嗰個咁樣用法啦。咁但係佢就係會話初我就係去問佢點解你要用呢回事，跟住之後發現到其實原來係佢對自己擔心自己身體，咁佢就 spend 咗好多時間去同呢個人傾偈啊，甚至幫佢按摩隻手啊咁樣。咁其實嗰一種人同人之間嗰種連結咧，咁我喺我個寫嗰篇文就覺得係其實係一種好 radical 同埋一個好 transformative 嘅 politics， 因為我哋通常都會覺得你請個狗隻訓練員，你接計吊鐘俾錢嘅啫，佢係唔會即係會 treat 你係一個 holistic human 咁樣，佢真係覺得你隻狗吠，我就俾啲嘢令到佢唔吠。咁但係佢呢啲 examples 咧，就令到我諗起其實原來可以係呢啲就咁微小人同狗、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其實係有一種 potential 係可以 transform 到我哋點樣去睇另一個生命咯，係咯。咁所以快手咁樣講兩句，同 connect 翻你哋頭先想講嘅嘢咧，就係頭先阿 Kennedy 你話兔仔可能係譬如冇貓貓狗狗咁樣可以同人 communicate 到嗰個 level 啦。咁其實喺個 animal studies、critical animal studies 咧，佢有一個 argument 就係好多時候我哋淨係保護一啲 charismatic flora and fauna， 即係啲花花草草啊，啲動物靚啊、得意啊，我哋就話好啦，我哋保育你啦咁樣。咁但係即係譬如係點樣，我點樣為之得意或者靚，都係一個我哋人嘅 impose 落去嘅嘢啦，係咪？即係其實兔仔可能佢都已經係 communicate 緊啦，只不過係我哋唔識聽或者唔識睇。咁呢個就帶翻去頭先 Samuel 嗰個 point， 就話其實係咪同人一齊生活嘅動物係咪真係好難啊？因為我覺得我哋嘅好多時候都係 impose 咗我哋想要點樣咯，咁就係令到我諗起就係我另外一篇文就寫咗香港嗰啲野豬咯。咁就係因為政府有個殺豬令，咁野豬嘅時候好多時候可能初即係特別係啲政府嗰啲官方嘅文件啦，都會令到好似隻豬係啲唔係一隻得意啊，覺得佢真係專登會畫到就好恐怖啊咁嘅嘢嘅。咁嗰一個即係我做緊 research 個篇文做 research 嗰陣咧，就聽咗好多啲即係保育野豬人士喺香港保育野豬人士嗰啲佢哋點樣睇啦。咁佢哋話其實係2019、2020即係反送中之後，佢哋就係睇得出有好多香港人之前對呢個野豬問題即係不聞不問，或者覺得會殺幾隻豬就殺幾隻豬咯，但係就會變咗即係反送中之後，啲人就好似突然之間對咗野豬就有咗同理心，就覺得佢哋都係揾食啫，佢哋都係想你見到我哋有少少投射啦，係嘛？佢哋都係想令到佢哋啲子女即係有屋住啫，呢個都係佢哋嘅家嚟㗎。點解政府要趕盡殺絕？點解政府要走入我哋個社區嗰度去殺呢啲豬咁樣？咁呢個又係個位就係即係帶翻去頭先 Kennedy 嗰個 point 啦，即係我哋所講我哋維護嘅政治關係嘅價值啦，其實有好多時候喺我哋同呢啲非人類動物嘅嗰種即係嗰種嘅溝通入邊係可以體驗得到咯。我想補充一個位嘅關於野豬呢個，就係咧即係 Sharon 嘅分享令我諗起咧，我最近聽過一個我睇下之後我哋有冇機會邀請到佢嚟，但係一個台灣嘅係而家係 Rutgers 嘅 University 度就讀緊 PhD 嘅
學生，我哋開會嘅時候見到佢。咁佢咧有一篇文係非常之有趣，就係講究竟台灣黑熊點樣將黑熊變咗做國家 nationalist 嘅動物嘅象徵之後咧，跟住原住民同黑熊嗰個關係咧，即係每次即係因為要保育咗呢個動物之後，啲黑熊就成日都會入侵嗰啲原住民嘅社區啦。咁跟住原住民有啲可能係啲獵人，佢哋會殺咗啲黑熊啦。咁然之後咧，就台灣嘅媒體咧就會放大呢一個，就作為好似即係佢哋去公審呢啲嘅原住民，好似係佢哋做一樣好錯嘅嘢成。咁呢個就令我諗翻起即係頭先 Sharon 講嗰樣嘢，就係話我哋對動物唔同種類動物咧，究竟乜嘢可愛，咩唔可愛，咩得意唔得意咧？其實係好有我哋個人好 human centric 我哋自己嘅諗法啦。跟住另一個咧就係頭先 Sharon 都講到嘅，就係嗰個 communication 嗰個位，我都覺得係我都學咗好一段長時間，即係因為我兩隻兔仔啱啱嚟嘅時候咧，我嗰陣我 partner 同我講個期望咧就係我真讀緊 undergrad 就係我可以抱住佢喺度溫書咁樣啦，佢就喺我個 lap 上面喺個大髀上面溫書啊，跟住咧。我記得咧，我白色嘅兔仔咧叫 Candy 啦，咁樣我第一次一抱起佢咧，跟住佢一嘢就搲咗我個大髀一嘢，跟住就爆血咁我個大髀，咁跟住之後我就放佢走，佢係好唔中意人類咁跟住基本上佢係唔中意同人 interact 嘅咁樣，咁我都學咗好耐點樣去喺佢唔中意同人 interact 嘅地方底下去 read 佢一啲可能 sign language 啊，或者啲佢幾時覺得痛啊，佢幾時覺得想食嘢啊，幾時想做啲咩，我覺得呢個係要花好多時間同心機去 cultivate 呢種咁樣嘅唔係以自我為中心嘅一個 communication。跟住 in contrast 咧，就係我有見過啲朋友咧，就係會見到即係我有啲朋友會嚟我屋企睇啲兔仔噶嘛。咁可能唔係咁 familiar with 兔仔嗰啲人咧，就會成日 make 好多 assumption 就係佢而家咁樣係咪就係其實係咪佢懶啊？係咪佢唔中意唔中意跟你指令，所以佢周圍屙啊成咁樣？佢哋未必會 get 到可能因為佢。呢個時候有啲不便，或者呢個時候佢有啲唔同嘅問題，甚至有兔仔後尾病嘅時候，有好多位係佢係好需要人去親身去明白佢嗰個狀態去照顧佢。咁呢啲都係即係我都唔敢話自己做得好啦，我覺得我 partner 做得好過好多啦，其實。咁但係我覺得係有難處喺度嘅，即係對於好多人嚟講，我覺得係要跳出咗自己嗰個 human centric 同埋嗰種自己對唔同，跟住再去到下一個問題就係 Sharon 講過唔同物種，我哋點樣去 value 佢啦，同埋點樣去審美，甚至你再去諗就係咁究竟我哋對於家禽同埋對於食物呢個概念係點樣去產生出嚟嘅咧？即係動物有啲咩食得，有啲咩係會係寵物咧咁樣。我帶住兩隻兔仔由加拿大落美國境，跟住過境嘅時候咧。個關員第一句問我咧，我仲以為要出示啲咩好嚴重嘅，佢話唔係，佢就問我呢兩隻兔仔係咪食物嚟嘅咁樣，咁跟住我就話唔係寵物嚟嘅，係啊，佢就咁問我呢句，跟住之後跟住就 sort of 係放咗我走啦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對我嚟講都幾唔喺我想象範圍之內啦，當然就咁當然亦都有人話咁會唔會其實佢以為你係會食動物啊，即係有一個 racial 嘅睇法，但我又好似覺得好似唔係喎，因為我上次去英國嘅時候，有個朋友就係嗌咗兔仔肉咁樣，係一個法國菜式嚟咁樣，咁再去到可能我哋喺政治 rhetoric 會見到有啲人會話有啲移民會食貓食狗咁樣呢啲咁樣，咁我哋喺中國都會聽到，即係中國內地都會有啲唔同嘅人會食狗肉咁樣，咁呢啲咁樣嘅。我哋嘅審美啦，我哋對其他人嘅睇法啦，同埋我哋對於動物嘅睇法，我覺得都係好 fascinating，即係俾大家再諗下，究竟我哋點樣去 value 唔同嘅嘢咧？我哋可唔可以有啲唔同咧？咁樣係咯。我想喺呢度咧，啱啱 Candy 講嘅時候，我今日都諗住同大家 share 一本書啦，就係呢一個叫斷層路徑，就唔知係斷層路徑定係斷層路徑啦。咁嗰個作者就係葉子仲啦，咁。都係中大翻譯系畢業嘅，咁所以我曾經喺翻譯系留過一陣，咁所以都大概知道佢係邊個啦。但係咧，想講嗰個位就係佢其中頭幾個 chapter 咧，就係寫佢同佢隻狗嘅關係啦。咁佢叫佢隻狗做大師啦。咁點解叫佢隻狗做大師咧？就係因為佢話好多嘢都係佢覺得隻狗係佢嘅老師嚟嘅，某程度上，即係好多都係從隻狗身上去學習啦。咁其中一個啱啱 Candy 去講去點樣同隻兔仔相處啊？點樣去學識去大概理解兔仔啊？咁佢就話佢就發現好多位，佢都係慢慢學習點樣同隻狗去點樣學習聽隻狗嘅聲音啦。咁因為之前 Sharon 都有講就因為狗可能其實我都覺得我有呢個感覺，就係狗可以吠啦，
咁我哋會講我哋人類嘅語言啦。咁其實 on one hand，我哋嘗試去理解到底佢今次廢嘢想表達啲乜嘢咧？其實某程度上佢都係好努力咁嘗試理解緊我哋我哋俾唔同嘅指令，我哋講唔同嘅嘢，到底係代表啲乜嘢咧？咁所以你就咁對住佢嗌嘅話，其實佢都未知你做緊乜嘢。咁我哋其中一個 trainer 頭講其實你對佢嗌咧，佢就以為你都係廢緊佢嘅啫。咁佢可能係更加大壓力，更加覺得要廢落去。咁但係葉子俊佢呢個就係話佢因為佢隻狗可能之前有面對過唔同嘅問題啦，咁跟住佢就話佢就好常，佢就慢慢學習咗到底去聽點樣佢唔同嘅聲音、唔同嘅喐動係代表啲乜嘢。咁到後來隻狗開始老嘅時候咧，佢甚至會因為佢好驚整醒隻狗，佢甚至會開始學習點樣去行路行得細聲啲啊，點樣唔好嘈醒佢啊，諸如此類。跟住佢就發現原來我之後好多我嘅 body 啲 gestures 啊，我身體同空間嗰個喐動啦，即係嗰個相處嘅關係啦，都係反而係我向隻狗去學習啦。咁我覺得呢個位係幾有趣嘅，即係唔單單係我哋嘗試去將隻狗去 shape 咗某一個狀態啦。咁當然狗嗰個好處同難處就係狗係可以 quote unquote train 啦，但係其實狗都唔完全係 train 到，咁就係我哋之間嗰個 interaction 比較大啲啦。咁可能其他動物，譬如兔仔啊或者貓啊，咁基本上就未必係 train，就真係你兩個係一個 roommate 啦。咁佢仲有另一個我覺得幾令我有再思考嗰個問題，就話佢經常唔知點樣同人講佢同隻狗之間嘅關係，即係佢就話如果你話係我有隻狗，就好似隻狗係你嘅 property。跟住如果話我係隻狗嘅主人，咁就好似有個 relationship of domination。所以最後佢都係話佢同隻狗係室友咯。我知道好多人都係咁樣去嘗試去梳理佢自己嗰個關係，即係大家係共處一室，共同咗一個空間，咁之間嗰個關係係點咧？但係我覺得可能帶到係一個相對上，我冇面對過啦，但係我都會，我唔知 Kennedy 想分享幾多啦，但係都係另一個我諗相對上困難嘅 topic 都係咁你同動物相處，咁當佢離開嘅時候，咁點樣去梳理中間嗰個情感咧？我聽過好多人可能譬如我甚至有同個朋友傾過就佢可能養個狗，但係因為佢狗離開咗之後咧，佢就覺得可能唔知點樣處理個情感，所以就決定唔再養啦。咁而佢中間葉子仲佢有講到嗰個位就係佢隻狗離開咗啦，跟住咧佢哋就book 咗個 service 啦，就係嗰個 centre 就會俾佢哋有半個鐘對住海景嘅瞻仰時間，之後就會火化諸如此類。跟住佢就去到嗰個位啦，跟住之後就望到隻狗啦，跟住就覺得咦，點解隻狗個樣好似有少少唔同咗？係咪因為佢可能離開咗一個禮拜，開始個容貌開始轉變咧？但係跟住佢都咁到底係咪我已經唔記得隻狗係點樣樣咧？跟住就佢又困擾咗、傷心咗好耐。咁過半個鐘之後咧，突然間嗰個 centre 啲人入嚟就對唔住啊，呢個唔係你隻狗嚟㗎，我哋攞錯咗啊！跟住佢呢個時候佢就覺得好尷尬同埋好羞恥，就係原來我一直喺度瞻仰緊人哋隻狗啦。咁人哋跟住之後，人哋原來係佢另一家人係可能一個鐘之後到，咁另一家人就有問題就係因為嗰隻狗已經提前解凍咗啦，咁所以就咁佢哋又面對咗一個已經提前解凍咗，有其他人眼淚喺度嘅狗，佢哋又點咧？咁佢而家望住自己狗，覺得跟住就覺得佢成個 mourning process 被 corrupted 咗啦。咁佢就話好似其實一直嗰個情感都係當下其實冇完全梳理到嘅，係一直咁樣醞釀落去啦。咁我相信其中一個佢寫呢本書某啲章節嘅目的，可能都係繼續去梳理呢一個情感啦。咁我想想睇下 Kenny 咁你點樣去你自己決定想分享幾多啦？但係咁你點樣去面對呢一個同動物相處，跟住之後面對到相處咗好耐嘅寵物離開嗰個情感咧？好啊，首先要多謝 Samuel 介紹本書啦，即係如果聽眾有興趣，即係我係特登叫朋友係買翻嚟，跟住俾我咁樣，即係佢喺台灣度買完，跟住就親身攞過嚟俾我咁我咧應該係睇咗灰準個 chapter， 同埋睇咗有個 chapter 關於即係頭已經講死亡，跟住我就發覺本書好 heavy，跟住我就 put aside 咗一陣咁樣，跟住到我覺得。即係呢個 podcast 錄係大概我隻兔仔走咗2個月啦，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時間俾我試 articulate。我覺得咧其實係啦，即係一方面我可以講我睇咗嗰2個 chapter 有啲咩感覺啦。particular 想講一個 chapter 就係佢有提到呢個即係關於思念嘅問題咁樣啦。咁我覺得嗰個 chapter 其中partly 佢
我睇完之後好記得，即係因為佢 quote 咗，即係我以前細細個好中意嘅，即係一個歌手叫林宥嘉嘅一首歌叫想念啦咁樣。咁我以前聽想念呢首歌咧，我諗我都係諗人嘅咁樣。咁但係我葉子仲即係好 powerful 嘅地方就係佢放落去動物嗰度嘅時候，你唔係淨係睇一個人去勉強將啲歌詞去扭曲啲歌詞。你知我哋好常聽情歌，我哋就好中意扭曲咗嗰幾句嘢嘅，就當係即係譬如做隻貓做隻狗不做情人咁你 quote 完咁樣，咁感覺上就好似知道咗佢講咩。但係葉子仲就係真係佢反而冇 quote 任何歌詞，佢係講緊嗰首歌嗰個精髓係講啲咩，即係就係話嗰句裏邊有一個。即係我都係再翻聽嘅時候會諗嘅就係，即係一定有一個乜嘢嘅原因叫我呢一刻去諗起你咧咁樣。即係嗰個位就我覺得動物喺離開咗之後，尤其一段時間啦咁樣。咁其實同親人離開嘅就好類近嘅地方就係你都會 keep 住去諗 ，keep 住去回憶翻啲記憶，同埋咧係會有嗰種殘影啊，即係嗰種你見到某啲嘢咧，佢就會個回憶會彈翻起咁樣，咁亦都即係嗰個就唔單止係，譬如我今朝咁樣，我都唔知係咪因為要錄呢集 podcast 咁樣，咁定係即係 iPhone 偷聽咗咁樣，咁佢又今朝就會同我講話你唔知幾年前咁樣你影過阿 Philip 仔即係我隻兔仔嘅一啲相咁樣，定 Instagram 我唔記得咗，咁但係同一時間咧，即係啲殘影反而係你見到張地氈啊，你見到嗰啲，你再見到有啲草啊，有啲即係我而家甚至去嗰啲 grocery store 見到嗰啲貓食嘅嗰啲 cat grass， 我以前會買啲 cat grass， 同埋我而家都仲係有啲難，我好似由我兔仔死即係走咗之後，我都未整過呢個 romaine lettuce 嚟食，因為我而家最近係開始試下整翻呢個油麥菜嚟食嘅，即係比較近翻少，但係因為以前我個兔仔好中意食呢個 romaine lettuce 咁我覺得嗰個即係嗰個難處就係嗰個時間嘅斷點啦，咁然之後咧同一時間其實係有好多嘢 continue 緊啦，咁咧但係同一時間咧對我嚟講咧，我都會俾聽眾有少少 background 就係我養咗兩隻兔仔10年啦，差唔多10年啦已經11年，咁跟住11年咗，咁跟住佢哋係我有一隻白色有隻黑色啦，咁白色嗰隻咧就係喺我嘅落去讀 PhD 嘅時候一齊過關去 LA 嘅，第一年就走咗咁樣，佢係無端端有一日個肝反轉咗咁樣，咁跟住就走咗啦。咁兔仔係好容易有呢啲奇怪好快唔奇怪，其實係好快嘅一啲嘅病，咁就走咗。咁然後嗰個時間咧，我同我 partner 兩個係困難嘅，因為我哋醫生就話你究竟想呢一刻就 put 佢sleep 啊，定係你會想我哋試下佢個肝會反轉？咁但係佢係極端嘅痛苦咁啦，即係個嘴唇冇晒顏色啊，極度辛苦、極度痛咁啦。咁佢就話其實個機率極低，即係譬如全香港咧，我知道兔仔反轉咗個肝之後，自己自行反翻轉咧，好似係得寥寥可數幾個 case 啦。咁但係呢個係講緊每年都有好多兔仔係咁樣樣。咁我 friend 係好彩地，即係好神蹟地咁樣啦，即係就係佢個兔仔真係個肝反翻轉咁啦。咁但係都有啲條件，我相信，即係譬如你要瘦啲啦，個肝冇咁多脂肪，跟住等等嘅嘢。咁我隻兔仔係非常之肥嘅咁樣。咁所以我哋最後係決定 put 咗佢安樂死咁樣。咁嗰個係難嘅，即係極難。咁但係我覺得更難嘅係我另一隻兔仔就係 Philip 仔啦，黑色嗰隻啦。咁佢咧就係應該係病咗好耐，即係半癱咁啦，喺臨尾嗰一年咁樣。咁但係咧，我由1年前咧已經喺度問醫生，就係咩時間係最好嘅時間去安樂死咁樣。嗰陣佢未嘅，純粹睇個 potential 咁樣。咁跟住醫生都我哋冇好嘅答案。咁但係我記得咧後尾就係 Sharon 同我哋錄 podcast 咧，就有一日咧我哋錄之前咧 Sharon 就同我講咧，就係話佢話即係要減低個 suffering。我冇記錯係咪？我唔想 put my word in your mouth 咁，但係即係大致就話要減低個 suffering 啊，要成咁樣。咁我諗我其中一個喺我兔仔最後嘅時間非常之困難嘅地方就係你見到佢又會繼續想食草，繼續想每日去有佢好 routine 嘅生活，咁佢仍然係食呢個 romaine lettuce 食得好開心，咁甚至我哋會攞晒所有 treats 出嚟，即係以前係唔會咁餵佢，因為咁樣餵佢，佢真係好快會死嘅。咁但係因為都知係差唔多時間啦，咁所以就係咁每日都餵佢啲佢最中意食嘅 treats 咁。咁但係即係就發覺係好難嘅喎，即係原來咧兔仔嗰個 resilience 咧其實真係好強啦，咁佢哋
去到最後嘅時間咧，你都會 feel 到啊，佢係好 enjoy，即係好 enjoy 呢啲咁樣嘅 moment。咁所以咧，當真係要 make 個 decision 咧，哇，真係好困難。即係你會覺得好似我唔係 diminish 咗佢去繼續享受嘅呢個機會咧。咁其實係即係到今日咧，呢個都係冇辦法 resolve，即係只能夠嘗試去 articulate。咁但係同一時間咧，另一個 potential 嘅問題咧就係，如果你唔去減低佢 suffering 咧，咁係咪你要去到你見到佢極度 suffer、極度辛苦，連嗰可能10%、20% of time 係有 enjoyment 都冇埋，咁你先至去 put an end of 佢個 life 咧？咁其實都係一個 torture 嚟嘅。所以咧，跟住我發覺咧，最後咧，即係我都係 resolve 唔到呢個問題，就係原來 either way 咧，你都係 assert 緊你作為人類嘅 authoritarianism， 就係我係 dictate 咗你嘅生命。咁而好似 either way 咧，都係 work 又好似唔 work 咁樣。咁我諗就係嗰個困難。咁當然其實有啲好 superficial 嘅方法，即係你可以嘗試去摸索下，或者你甚至係擺一個即係左同右死定唔死咁樣，咁叫兔仔揀咁樣。咁但係嗰啲方法其實又係咪真係能夠？即係我哋大家都知就係，所以點解動物傳心師喺過去10年喺香港或者20年係變成一個好興盛嘅行業，就因為大家 get 唔到個動物究竟想點咁樣，咁就叫動物傳心師同你講下啦咁樣。咁但係呢啲人係咪真係嗰啲嘅聲音咧？係咪真係我哋真係聽得到個兔仔想講咩，或者個動物想講咩咧？咁我覺得我喺呢個即係呢個 journey 裏邊都仲係學習緊。咁所以而家咧，其實比較多咧，對我嚟講係個我另一個學習咧，最比較大就係我覺得我都幾慚愧，就因為要讀博士啦，咁啊周圍飛啦，同埋周圍去啦。咁我又首先19年就落咗 LA 啦，跟住之後我總之10年裏邊搬咗10次屋啦。咁兔仔係一個好需要穩定空間嘅一個物種咁啦。咁當你係咁搬屋，而你隻兔仔同你捱咗咁多個搬屋，咁多個 road trip，咁我由溫哥華揸落 LA， 就 LA 揸去上 Toronto， 再喺 Toronto 揸翻去 Kelowna 咁樣。咁如果聽眾唔知咧，就係每一程咧大概都係20零個鐘、39個鐘，跟住再揸翻20幾個鐘，再翻8個鐘頭上翻去我而家住嘅 Edmonton 啦。咁其實係對個動物嚟講，其實如果狗仔咧，其實我反而唔知，因為好多朋友都會帶狗去 road trip，而啲狗仔係好開心，即係見到啲鄉郊嘅地方，佢哋可能好開心咁樣。咁當然都睇唔同嘅狗咁樣。咁但係對兔仔嚟講咧，就係咯，永遠都係會見到佢好驚啊，好恐懼啊！一上車架車一喐，佢就會覺得個地下震啊，好似8個鐘頭嘅地震咁樣。如果你嗰日揸8個鐘車咁樣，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另外再反思就係咁究竟我係咪咁快要再有下一個動物咧嘅時候咯？咁所以我就即係我同我 partner 有一大致嗰個諗法就係咁既然係咁咧，就不如等自己 settle 啲先啦，即係等自己可能有一個更加明顯嘅地方係我要決定我就係落腳喺度 stabilize 噶啦咁樣，咁我就會真係再去養。咁同一時間就喺呢個時間，呢可能1年、2年、3年嘅時間去 learn how to 即係 be a better person 咧。其實即係唔係 be a better 主人嘅，你 be a better person 去同自己嘅寵物去相處啦。咁同埋我覺得都即係係咯。我覺得另一個就係對我嚟講咧，就係其實我亦都 through 同 Philip 之間嘅關係咧，亦都去學緊究竟離別同死亡係一樣乜嘢嘅嘢啦。即係除咗頭先講嗰個 authoritative 嘅位，即係你有幾 dictate 到佢嘅 will 嗰個問題。咁另一個就係同親人之間離開個位啦。咁呢個都係即係可能尤其係 exile 喺冇辦法見到屋企人離世嘅時候，嗰個狀態其實係都真係要花啲時間。所以就係點解我之前我可能喺某個 podcast 有提過其實喺啲 traumatic event happen 之後咧，其實都真係要花啲時間去梳理去 articulate 啦，跟住再成。咁我覺得我到而家都係喺呢個掙扎之中咁樣。咁亦都發覺咧係，所以今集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幾 fruitful， 我覺得幾開心嘅一集，就係因為我可以講出嚟啦，同埋可以 share 呢個掙扎，就係其實原來真係要 practice 呢種 politics， 就係話你要俾你嘅動物有自主性，但係同一時間你亦都係同一齊行緊嘅呢個咁樣嘅 positions 咧，係好多位都係好真實嘅、好落地嘅掙扎咁咯，係咯。
多謝你 share 呢件事。其實我都我就冇 so far 冇試過要去做呢個安樂死嘅抉擇啦。咁我就睇到好多啲因為我做呢個 research 啦，我就喺呢個唔同嘅狗隻嘅 social media group 入邊啦。咁其中一個就係獸醫 group 嚟嘅。咁我好多人都係會問我隻狗，可能我成隻貓咁樣，好似唔係好掂咯，但係佢又好似今日好興奮啊，又食得好好啊。咁即係大部分 overwhelming 嘅獸醫全部都係會話，即係寧願係你早一日好過係一日太遲咁樣。咁佢就會係 recommend 呢個 Ohio State University 佢個 vet school 係有一個 checklist 咁樣啦，即係 quality of life。咁但係其實個 checklist 就好似睇落去就比較logical 啦，即係佢會問嘢，咁我哋會擺翻個 show notes 度啦。咁佢啲問題就係你隻寵物係咪唔想玩啊？係咪匿埋？係咪會嘔？咁呢啲嘢就全部係比較即係 objective 啦，你可以即係 check 到我有冇食嘢，有冇震，有冇屙尿，有冇 you know 即係屙爛屎咁樣。但其實佢有啲幾難咧，又係我係覺得比較 subjective 嘅。咁佢就會有一個就係話 has more bad days than good days。Right？ 咁即係你作為個人，如果你係已經唔捨得啦，唔想做，就覺得啊唔係啊，大部分都 OK 啊，都 OK days 啊，咁樣係咪？咁另外有一個項目就係 does not seem to enjoy life。呢個又係我哋人類要係一個即係 impose， 到底我哋覺得 enjoy life 係一個咩事咧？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都到最尾都係頭先 Kennedy 講嗰個，就係有一個拉鋸喺度咯，即係可能我哋有一方面係會想俾到，其實就算未生離死別之前，嗰個拉鋸都已經喺度，只不過係生離死別嗰一下就真係突然之間變得好清晰啦。即係好似頭先 Samuel 咁，我咁講就係我哋隻狗有啲行為令到我哋覺得好唔方便，即係作為一個人類社會真係好唔方便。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咧，我哋又覺得我哋又明嘅喎，哇隻狗可能驚啊，或者可能佢就唔明白啊，即係好似頭先你隻兔仔以為揸車係地震，可能你都有一下會想，唉，我真係同隻兔仔講，係你唔使驚啊，冇事，但係又做唔到，係咪？咁另外一方面就會又覺得，但係我哋又真係要 life must go on， 我哋隻狗唔可以全天候不停咁樣吠，因為我哋有鄰居。我哋如果要搬屋就真係要揸車，咁嗰下就真係我覺得有時 reconcile 唔到嗰陣，如果我哋又真係好痛錫呢隻動物咧，係有一種係痛苦嘅感覺嚟嘅。我唔知 Samuel 你點睇，因為都係帶住隻狗狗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如果你隻狗係啲比較驚青嗰啲咧，其實就有時就真係比較難搞。係冇，都係佢要等佢 get used to，即係佢一開始咧上架車咧，佢會好驚啦。我覺得係因為咧，我睇嘅就係如果隻狗尤其係當你係 puppy 嘅時候咧，上架車咧係會耳水失衡啦，跟住或者佢個 balancing 會有問題啦。咁所以佢一開始就好驚啦，跟住但係佢而家開始習慣之後咧，即係我哋一打開個車嘅後尾箱，佢會即刻衝過去跳入去，而且都未打開完。我一開少少，佢已經衝咗入去，咁所以亦都係因為我覺得佢而家就會開始 associate 咗，就係上車就有機會可能係去 dog park 啦。咁去 dog park 就係一件我開心嘅事，咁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個長期嘗試去溝通嘅一個嘗試啦，就係嘗試可唔可以等佢知道我哋嚟緊做呢啲嘅時候咧，就會有呢啲嘅可能性啦，或者結果啦。咁，但係我而家我諗可能最後會想轉去另一個 topic 啦，就係我其實咧成日都會即係講到人同動物之間嘅關係啦。咁我都一直會覺得我都想理解多少少呢啲所謂interspecies 啦，甚至可能係 posthumans 之間嘅觀點啦。咁作為一個喺好傳統嘅政治理論學派出身嘅人啦，咁我會話我自己絕對係比較 persuaded as 一個 humanist 咁可能聽眾就覺得一大堆呢啲咁嘅字到底意思係咩咧？咁
對我而言咧，即係 humanist 其實有好多種唔同嘅觀點係堆晒喺入邊啦。咁但係我諗而家對呢一個對話可能可能有 relevance 嘅位咧，就係我諗我的確係會從一個相對上人類嘅角度去出發去諗我哋嘅價值觀啦，甚至可能我會覺得，如果真係將唔同嘅嘢喺嗰個天平上邊係去衡量嘅時候咧，我都會將人係擺喺首位啦，即係相比其他嘅物種。咁呢兩個我覺得唔係兩個一定要兩個 belief 都 hold 嘅，咁即係兩個係有少少唔一樣嘅。咁但係即係第二個你可以話啊，但係兩個都會俾人話啊，你可能好 anthropocentric 啊，你好人類中心主義啊。咁我覺得 humanist 仲有另一種睇法就係啊，你會將有好多你會覺得啊，人類嘅本質就係譬如自由啊、理性啊，咁你就好擁抱呢一堆嘅價值觀啦。咁呢個我覺得又係另一個討論，所以我就話 humanism 擺咗好多嘢係塞咗喺入邊啦。但係我諗我嘅出發點就係啊，即使我去諗譬如環境保育，或者我去諗人同環境之間嘅關係，或者我去諗啊，到底應唔應該食少啲肉、食多啲素諸如此類，我都係會由呢一個我諗可能係人類嘅 welfare 啦，或者人類之間人同人之間嘅關係係去出發啦。咁當然就會有批評就啊，咁你就會將個環境啦，會將動物啦，就好似擺咗喺變得 instrumentalize 啊。咁我都會覺得我係有呢一個傾向嘅。咁即使可能我會同狗之間嘅相處，我會嘗試去俾翻少少 agency 俾佢啦。但係最後我諗個天平都係偏向人嗰邊嘅，即係我會話咁。而我知道而家好多學派就嘗試去將人去中心化，或者甚至係嘗試比如前幾集我哋講到原住民啦，好多原住民嘅著作都話我哋嘗試去將人同動物或者人同土地之間關係去攞翻嚟做嗰個中心，然後嘗試去 remap 人同人之間關係。咁我會承認我係每次睇啲我都會覺得有少少棘嘅，即係好似進入唔到去嗰個世界入邊。咁我會想睇下Kennedy 同埋 Sharon， 你會唔會覺得喺你同人同動物之間嘅關係有冇 inspire 到你去比較傾向一個 post-humanist 嘅中心咧？或者你又會點樣去回應翻？我諗大部分我見到香港人嘅 discourse 都應該係比我更加 anthropocentric 啦。咁我又覺得你會點樣去回應呢一啲嘅可能bias 又好啦 ，pushback 又好啦，或者你話呢啲嘅信念又好？可以我講先，跟住俾 Sharon，因為我喺度成日我唔知有個印象，我覺得 Sharon 係一定係比我更加 post-humanist，即係我嘅諗法係咁。但係我因為我好想講就係我好似 Samuel 或者甚至比 Samuel 更加，即係大家都知社會學啊嘛。咁社會學最經典嘅理論當然就全部都係同人有關㗎啦。咁當然我哋有啲係關於咩結構啊啲嘢，但係全部都係圍繞住人咁啦。跟住咧我記得上幾年前我參與嗰個 podcast 叫齋聊咁啦，咁裏邊有個朋友喺日本度讀緊呢個博士嘅，就係做 post-humanist 嘅，做環境嘅，咁佢就做啲即係chemicals 嘅一啲嘢嚟㗎，咁實際係啲咩我真係唔記得咗，因為幾年前啦，咁但係都係啲物種與物種之間嘅關係啦，同埋嗰啲 chemistry 我哋係點樣係嗰啲 chemistry 係嗰啲 chemical，sorry 嗰啲自然環境出現嘅一啲，無論係人類製造定係一啲 natural 嘅 chemicals，佢哋之間嗰個 dynamics 同平衡咁樣。咁maybe 我都已經係 overinterpret 咗或者講錯咗咁樣。咁但係嗰陣咧，當時候我去做呢個 podcast，我發覺好多張力啦，我發覺好多位我完全唔理解啦，我係一個極度 human-centric 嘅人啦，當然就係跟住之後，同埋我仲要係一個社工嘅曾經係一個學生嘅半途走咗去社會學嘅人，咁我更加係 human-centric 到不得了。咁所以但我一路都好多 reflection 就係呢幾年。咁我到今日我都唔敢話自己係完全明係做緊啲乜嘢，但係 just for 聽眾去。有啲聽眾一定係勁犀利過我好多啦，咁但係即係 for 一啲聽眾可能未必太明嘅，就好似頭先 Samuel 咁講，咁我嗰個暫時我 get 到嘅其中一個對我嚟講 echo 到喺我嘅經驗啦，同埋我嘅研究裏面就係
會去睇嗰啲所謂唔同嘅關係網絡啦。咁但係個關係網絡就唔係淨係建構喺人與人之間嗰度啦，咁亦都係人同物種、自然環境。咁我呢個就比較似翻即係以前我讀所謂中國文化去理解，即係嗰個天同人之間嘅關係啊，大自然同人之間嘅關係，或者啲原住民嘅社區佢哋會講緊佢哋同嗰個物種同埋地區同環境 land 之間係唔單止係一個普通嘅霸佔者或者侵佔者嘅關係，而係一個真係一個一個 spiritual 嘅關係，而係大家係 coexist， 大家係一齊有一個 live together 嘅一個 relations 咁樣。所以大家如果喺加拿大嘅話，你會見到啲 totem 係有啲雀仔啦，有啲唔同嘅天然嘅動物啦，佢哋係好似係一個神像咁，但係佢嗰個神嘅形象唔係好似我哋去睇咩觀音啊，或者係耶穌基督啊咁樣嗰種神像式嘅膜拜，而係另一種對大自然同梳理緊大自然與自己之間嗰個關係咯。咁似乎我到而家係喺呢個位我會明啦。咁但係都係仲係跳脫唔到兩個大問題啦。咁會可以睇下 Sharon 有冇興趣去睇下。add 一啲諗法係等我都去破解下。其實呢次 Samuel 點講嗰樣嘢，第一就係、似乎咧，無論我哋建構任何嘅諗法咧，都係個人嘅 base 嘅諗法啦。咁嘅 base on 呢個 premise 底下咧，呢個前提底下咧，我係覺得係有啲難嘅，係有啲難去真係達至一個 posthumanist 嘅狀態，因為 at the end of the day 寫字同埋講究竟乜嘢 posthumanist 嘅人都係人啦。但係第二個我覺得比較貼近可能現實啲落地啲可以做到咧，就係去反思翻人同埋物種之間，或者物種與物種之間嘅關係，透過嗰樣嘢去喺我哋 knowledge foundation 度去提供一啲比較不一樣嘅諗法，比較 critical 嘅諗法咁樣。咁呢個似乎係我而家諗到比較我明到嘅部分，或者我會理解到嘅部分。而 at the end of the day 我哋都要承認咧，其實嗰個就係一個人嘅 construct 嚟咯，嗰個就係一個，但係個目標就係為咗要 criticize 翻一啲我哋本身可能好固化嘅一啲嘅諗法嘅 assumption 喺我哋無論做研究啦、生活啦、politics 啦等等問題上。咁唔知呢個理解係咪一個比較好嘅理解咁樣？我就其實覺得好多時候 implicitly 點解我哋會覺得係人類擺喺中心就一定會係等同我哋，令到其他物種係要即係好似低我哋一等咧。其實就好似 imply 咗呢個係兩者不能共存嘅 logic 啦。咁就我就即係睇翻而家啲 multi-species studies 啦。咁有一本書，呢個係舊少少啦，一本係2015年嘅 Claire Jean Kim， 佢就好似係 UC 其中一間 UC 啦。咁佢就寫咗本書叫 Dangerous Crossings：Race, Species and Nature in Multicultural Age。咁其實佢講嗰個三個 case study， 其實同阿 Kennedy 你頭先講嗰個台灣黑熊同埋台灣原住民嗰個咧係有啲相似。咁佢嗰三個 case 咧就全部都係，如果你可能你淨係第一眼望就覺得好似啲人唔人道，做一啲唔對動物唔人道嘅事。另外一邊咧就好似你係咪講緊同呢件事可能同種族歧視有關？咁俾個 example 嚟啦。咁其中一個 case 佢提咧就係 Chinatown 初 San Francisco Chinatown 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賣一啲動物。咁樣咧，咁啲動物就係即係好多白人啊或者美國人覺得哇呢啲動物唔應該喺 Chinatown 度咁樣被買賣嘅。咁另外一個 case 佢就係睇緊就係喺呢一個 Pacific Northwest嘅 Makah Tribe。咁呢個 tribe 咧就係佢個傳統就係佢會獵鯨魚嘅。咁佢就 announce 咗有一年佢就 announce 咗話我哋會繼續去獵鯨。咁第三個 case 咧就係阿 Michael Vick 啦，一個黑人男人，咁就被發現咧，原來就一路都係有一個 dog fighting ring 嘅，佢一路都係 train 緊一啲狗去即係鬥狗咁樣。咁呢三個 case 入邊咧，阿 Kim 嗰個 argument 就係話咧，通常咧啲人都係睇一個 either or，either 咧就係話呢一個係一個對動物或者對個大自然不公平嘅事。但係好多時候呢啲 argument 咧就會變成一種有種族歧視成分嘅，即係譬如話會變咗一個嗰啲 Chinese people 佢咧就係咁噶啦，就係咁冇人道噶啦，啲黑人男人係咁噶啦，就係都係對啲動物係即係冇同理心啊咁樣，或者覺得
啲原住民係咁噶啦，成日都會以為獵鯨又 OK，因為佢哋個傳統，但係佢又唔係其實真係真心關注大自然咁樣。咁Kim 個 argument 就係話呢啲咁樣佢就叫做 single optics 啦嘅 argument， 其實咧就真係唔可以解決到一個問題嘅。因為佢就嗰個 argument 就係話，其實點解我哋會有種族歧視啊，或者其實種族歧視嗰個根源同埋我哋 subjugate 啲非人類動物嘅根源係一樣嘅，都係因為我哋有一個 hierarchy， 覺得最正嘅咧就係 logical 嘅白人種族啊，嗰種即係 Western Enlightenment 啊，跟住就一路落。咁其實你諗下，可能亞洲人、黑人、原住民其中間偏下啦，動物非人類動物在下啦咁樣。咁Kim 個 argument 就係話咧，如果我哋真係要妥善咁樣分析呢啲情況，或者真係有一個 solution 係會去拆解呢啲咁嘅狀態咧，我哋係應該要 adopt 一個佢叫 multi-optics 嘅 approach， 即係就要明白呢個唔係一個 either or 嘅 scenario 啦。咁就係其實我哋可唔可以去睇，即係譬如獵鯨同埋原住民，或者Chinatown 同埋啲 Chinatown 嘅動物，其實可唔可以睇到我哋人類同埋啲動物係有一個 shared interest 咧咁樣？咁我其實嗰個 point 我就覺得我都幾 buy 嘅，因為好多時候我覺得好似係我哋有時不自覺就已經用咗嗰個 single optic 嗰個 approach 啦，就覺得如果要人為中心嘅話咧，就動物就一定要係 underneath 我哋嘅 interest。但係呢一個 multi-optic 嘅 approach 就話，不如我哋反翻轉，唔係用呢個階級制去睇，只係用一個 network 嘅形式，即係頭先聽你哋所講咁樣去睇嘅時候，就睇下我哋有啲乜嘢位其實係有 overlapping interest 啦，或者有啲乜嘢位可能係其實我哋即係被邊緣化嘅啲人咧，同啲動物其實又係可以 be in solidarity 咧，咁樣係咯。我覺得嗰個 overlapping interest 係一個幾好嘅 framework 啦。然後我自己嗰個諗法就係，我覺得嗰個係，我覺得係有個中間點嘅。嗰個中間點就係去理解到的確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如果唔知大家有冇睇過 James Scott 嘅 Seeing Like a State 啦，咁可能希望唔會扯得太遠啦。但係 Seeing Like a State 其中一個佢有講到嗰個位咧，因為好多人講 state building 啊諸如此類，咁呢個唔係我哋重點。但係其中一個佢講到個位就係有一段時間咧，德國就好想用一個所謂科學嘅角度去管理佢嘅森林。大家見到而家好多嗰啲咩黑森林啊諸如此類啊，嗰啲樹好似一排一排排開，全部同一種樹咧，其實就唔係一個 nature 自己本身 intend 嘅一個狀態，反而就係一個當時嘅 state 好 scientific 覺得咁啲樹咗全部都同一批，全部都係好好咁管理晒。咁呢個咪係我哋 state resources 咁，但係跟住出現個問題就係嗰個 biodiversity 下降嘅時候咧，嗰啲樹原來咧過咗一個 generation 之後咧，當你過咗60-70年代之後咧，就會出現好多唔同嘅問題啦。咁而我諗嗰個 humbling 嗰個位就係 nature 係有自己。唔係我真係唔會講 nature 係一嚿嘢啦，但係我諗好多唔同嘅物種，佢哋各自有自己 interactive 嘅 logic 啦。而當你嘗試去將你一套人類嘅 logic 擺入去嘅時候咧，其實好容易係會撞板啦。就正如我覺得好 micro 嚟咁講，當你嘗試攞一套金科玉律去嘗試去 train 隻狗嘅時候咧，大家都知道通常都會有。除非隻狗真係好乖，即係譬如你可能係金毛尋回犬啊諸如此類咁，相對上乖同埋聽話嘅狗種啦。如果唔係大部分狗咧都發現好多位其實都係唔係你所想咁樣，你都係要 make adjustments 啊，你都係要去學個 interaction。咁當去到就正如當唔係一個1對1嘅狀況，而係一個整個社群嘅狀況，而你當係想像成個大自然就係一個社群，咁你要同樹啦、同昆蟲啦、同動物一齊去做唔同嘅 interaction 嘅時候咧。咁其實嗰個複雜性就會多好多啦，而就唔單單係一個你相信有堆 physical laws，然後你跟住去做就會成功，而係真係要學嗰套 interactive logic 啦。咁而其中一個我諗拉翻啱啱大家有講嘅例子咧，就係講獵鯨啦。咁阿拉斯加有原住民都係會去獵呢個 beluga whales，就係佢哋嘅 tradition 嘅一部分啦。咁中間有一段時間咧。美國有好多嗰啲 conservationist 咧，就好想 lobby 個 federal government 要禁佢哋去獵 beluga whales 啊。但係跟住啲 conservationist 同埋 government 就發現咧，
其實佢哋係好唔熟到底 Beluga whales 嗰個實際上嗰個生態係點啦，喺阿拉斯加嗰邊。咁做完咗兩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佢哋自己都 check 唔到啲 Beluga whales，第二就係佢哋冇辦法去真係 enforce 到嗰個 whale ban 啦。咁反而而家佢哋後來就有個叫做co-management model， 就係當地嘅原住民啦，嘅唔同嘅 leaders 啦、獵人啦、同埋 scientists 啦、同埋 conservation， 佢全部一齊合作，咁就去 enforce 某啲嘅 quota 啦。同時間咧都會即係原住民方面都 provide 唔同嘅 knowledge，佢哋長年咧，因為佢哋係同 Beluga 相處嗰個經驗係長好多咧，咁所以大家就會有某程度上會有一個knowledge 係 scientist 其實係冇嘅。咁到最後咧，講多一個，我覺得可能相對上輕鬆少少嘅就係咧，我好中意睇到動畫啦，就係叫做《黃金神威》啦。咁漫畫完咗，動畫仲有最後一季。咁但係《黃金神威》佢就係講呢一個其實佢個主角就係一個喺日本嘅 Ainu 嘅一個原住民族啦。咁係真係去到2000年代，日本政府先願意承認佢哋有呢一個原住民族，因為佢哋好想去強調佢係一個 mono-ethnic 嘅神話啦。咁但係咧，呢個係即係佢講 Ainu 嘅時候，佢就有好多係講翻啊。雖然 Ainu 都會譬如會打獵啦，佢哋都會獵熊啦，但係佢哋同當地嘅動物之間嘅關係係一個好深厚嘅 knowledge interaction 啦。咁所以我諗嗰個我諗要打破嗰個 conservation 可能嗰個二元想像，就係你同動物之間有一個和諧嘅關係咧，或者一個關係咧，唔等於你真係話哦，我哋就係盡全力去令到佢哋就唔好殺佢哋或者唔食肉諸如此類，但係反而可能係有一個更加深厚嘅關係，即係我諗可能都即係至少我喺睇嗰個動畫得到嗰個 logic 就係佢哋即係佢哋嗰個神話就係啲動物咧，其實係本身係神嚟嘅，然後佢就落嚟大自然去玩啦，跟住佢最後咧，其實佢當佢係被打獵嘅時候咧，其實就係俾當地原住民嘅一個回饋。咁相對上咧，個原住民係真係要去保育翻成個環境，去確保嗰個神咧會再落嚟玩過嘅。咁就係一個咁樣嘅 cycle 啊。咁當佢哋去食紅肉嘅時候，就係將嗰個神就係送翻上去天啊。咁就係一個咁樣嘅 cycle 啦。然後反而係嗰個我諗啱 Sharon 講個 overlapping interest 啊，或者去諗就係到底點樣我哋去 preserve 成個 cycle， 去確保唔同嘅民族之間嗰個關係能夠即係好老土咁講 sustain 到落去咧。但係個 sustainability 係講緊唔係單單就話個係一堆數據啦，而係嗰個關係嘅 sustainability 啦。咁而我會對呢一個 relational 嘅睇法係，我覺得係我可以 make sense 到嘅就係咁的確我係人類啦，咁我 inevitably 係要由人類嘅角度去出發啦。咁但係咁動物都有佢哋自己角度啦，咁就係我哋之間嗰個唔同嘅角度，我既 recognize 嗰個 gap 咧係唔會完全 bridge 到，但係同時間喺 bridge 唔到嗰個 gap 底下咧，其實大家仍然係可以去 establish 甚至係 sustain 某一啲嘅 relationship 嘅。而我諗嗰個大家嘅課題就係當我哋 beyond 我哋同我哋嘅可能狗啊、貓啊、唔同嘅寵物啊以外咧，就我哋點樣同一個整個大自然社群係去 establish 到一個interspecies 嘅關係咯。咁係好多謝今日大家收聽我哋 For Example podcast，亦都好多謝 Candy share 啲相對上可能個人嘅經驗啦。咁希望呢個都俾大家可能有養寵物啦，或者同動物有唔同接觸嘅朋友都會有一定程度嘅共鳴啦。咁如果大家有唔同嘅經驗或者唔同嘅睇法，都歡迎俾 feedback 俾我哋啦。咁我哋今集就到呢度為止啦。咁我哋之後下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